Later on in the night, when the crowds have gone, we could talk under moonlight。拍 YouTube 以嚟，我最怕就係呢兩樣嘢。第一係寫稿，因為我覺得，因為寫稿，因為我啲中文。第二就係調色。其實我每出一條 YouTube 片呢，都係自己一個小小嘅調色練習。睇翻轉頭呢，以前啲片真係調到成劈屎咁。最近開始都叫進步咗啲，但係對比 Trim 啲高手嚟講呢，都真係仲有好大段距離，好似永遠都係差咁啲咁樣。但係最近呢，我就發現咗一個 plugin， 用落呢一個月呢，我就發現調色原來真係容易咗好多。如果你都係啱啱開始學調色呢，就記得睇埋落去啦。今日要講嘅 plugin 叫做 Dehancer， 係一個內置多款底片模擬嘅調色工具，亦都提供唔同嘅 effect 可以套用。對於新手 even 老手嚟講呢，都係一個非常之容易同埋方便快捷就可以調到好靚嘅畫面出嚟嘅工具。Dehancer 亦都 support 唔同嘅剪片 software， 亦都有出 online 版同埋手機 app 係可以用嚟執相嘅。如果睇完呢條片你最後決定買 Dehancer 嘅話，就記得用我個 promo code IanPotato， 咁就可以有 10% off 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進入教學環節。咁講明先，我唔係一個專業嘅調色師啦，咁呢個只係我睇過咁多教學，自己 practice 出嚟嘅一個調色流程啫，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咁首先呢，就整幾個 note 出嚟啦，咁呢個就通常係我做嘅 note tree 啦。第一個就會係 color space transform 啦，第5個都係。咁中間呢一堆呢，就係我哋嘅 primary， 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嘅 secondary， 咁然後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嘅 Dehancer 啦。好，咁首先呢，就將第一個 color space transform 擺咗落去先。咁因為我係用 S-Log3 拍㗎啦，咁就揀翻 input 係 S-Log3， 然後 output color space 呢，就揀翻做 DaVinci Wide Gamut， 呢個應該係 CST in， 呢個係 CST out。咁然後 CST out 呢，我哋就揀翻 DaVinci Wide Gamut。然後 output 咧就會係 Rec 709啦，咁因為我 timeline 係已經 set 咗 Rec 709，咁我就唔搞佢啦。咁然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Dehancer。好，咁我哋暫時熄咗佢先，我哋搞咗個 primary grading 先。咁通常第一個咧我就會校個 white balance。咁睇翻 histogram， 其實個 white balance 都好好啦，已經唔需要搞啲咩。咁然後第二個呢，就會係 exposure。咁通常呢，我就會將佢撳翻正常啲嘅一個曝光啦，即係唔好太光又唔好太暗，大約喺中間咁樣一個好均勻嘅光暗咁樣就 OK 噶啦。咁然後第三個呢，就係 curve。咁通常呢，我就會撳低少少 white point 同埋拉高少少個 black point， 咁等佢唔好話死白或者死黑。咁然後中間咧就擺一個少少嘅 S curve， 咁其實就已經好夠噶啦。咁樣咧就完成咗我哋嘅 primary grading 啦。咁然之後咧我就會落到 Dehancer。咁首先我哋見到右手邊咧有好多個 column 啦。咁第一個 input 咧就因為我哋已經校翻 Rec 709啊嘛，咁就唔可以唔使理佢。咁如果你唔做前面嗰堆 CST 嘅嘢咧，你就可以揀翻自己係用邊部相機。例如我前面冇校嘅，咁我就直接喺度揀翻 S-Log3， 其實都已經 OK 啦。好，咁跟住咧就落到 film 啦，亦都係我哋最期待嘅位。我自己試過唔同嘅 film 啦，我覺得我自己特別中意用嘅就係呢個富士嘅 Superior 1600，我覺得個顏色係比較柔和啦，所以我自己係幾中意用嘅。然之後第一件事咧，我就會 set 翻個 film grain 先，因為我覺得係有少少影響我哋自己睇顏色嘅時候。好啦，咁跟住咧就去到 print， 呢個就係大家最中意用嘅2383啦。我係中意用呢個 glossy paper 多啲嘅，即係又係我覺得好睇啲咯。好，
跟住呢，我哋可以開翻呢個 Film Compression 啦。其實呢個都係拉翻個光位同暗位嘅啫。然後我哋打開 Film Developer，enable 咗佢呢，然之後我哋就拉翻一個 Color Boost， 係啦，咁就可以擺翻多啲顏色落去啦。Around 80，我覺得差唔多啦。咁就可以睇到前後嘅對比啦。其實佢有好多 function 嘅，即係你可以直接喺度校晒啲顏色啊嗰啲嘢啦。咁但係我自己就習慣分翻唔同嘅 note， 咁樣就即係好似有條理啲咁樣咯。呢個時候呢，我又覺得好似用翻2383靚啲喎。咁不如我就轉用2383啦。好，咁基本上顏色方面呢，就大約係咁樣啦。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加一啲 magic 落去。咁第一個呢，就係大家都好中意嘅 halation 啦。嗱，數字越大呢，個效果就會越弱嘅。咁數字越細呢，個效果就越強。咁我覺得黃昏呢啲 magic hour 就誇張少少都冇問題，所以呢，我就用一個8mm 啦。咁甚至仲可以 amplify 勁啲，80咯，80我覺得差唔多。係啦，咁可以睇到有同冇嘅分別啦。halation 其實會再侵多咗少少 warmth 落去嘅，所以我覺得都好夾翻呢一個畫面。然後就到 bloom 啦，就好似落咗一個 black mist 咁樣啦，咁就令到個畫面再柔和啲。咁我又係覺得誇張啲都冇問題啦，所以我就用8mm。咁我成個畫面就好似好 soft 咁樣啦，大約咁樣。好，然後呢，我哋就去翻 film grain。咁其實 grain 呢，我以前就好中意落 grain 嘅。咁但係而家我又覺得唔一定話全部 clip 都要落。咁可能落一個好少60mm 50 ISO 咁樣。其實有少少，我覺得已經個畫面已經爭好遠噶啦。所以我覺得唔需要話落太強。好，咁大致上呢個流程就係咁啦。我已經覺得個畫面好靚。咁可能喺個 secondary 嗰度呢，再將個 temperature 拉 warm 少少，哇，係啦，咁個畫面已經爭好遠啦，再 magic 啲啦。even 我哋可以將暗位嘅顏色再黃少少，會唔會 too much 啊？好似 OK 喎，係咯，我覺得咁樣都幾好睇啦。最後我想再校一校個 exposure， 撳翻低少少啦，整體光位可以光啲，然後 mid tone 呢就再暗啲，咁個 contrast 又再 boost 多少少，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咁喺 DaVinci 入面咧就係咁樣操作啦。咁其實就算你擺喺 Premiere 或者其他 App 度咧，應該都差唔多嘅啫。即係佢啲選項都係呢幾個嘅啫。其實成個界面都直觀易用嘅。好，咁跟住我就想講下 online 版啦。咁我覺得呢個 online 版咧，其實有啲一言難盡嘅。咁唔講咁多，我直接 show 俾大家睇啦。好，咁見到我一擺張相入去呢，其實就已經係可以揀一個 film 嘅 preset 啦。你可以一眼就睇到晒咁多個效果。佢 even 有晒所有嘅 film 同埋 print 嘅配搭俾大家揀嘅。咁我就揀一個 Impresa 50啦，呢個好似都幾靚。呢度呢，就主要佢嘅 main function 啦。咁例如 light， 呢個就我講嘅覺得好一言難盡嘅位啦，就係佢呢係將佢分做唔同嘅程度，然之後你再揀。咁我覺得即係你咁樣睇，然之後再 click 入去，唔知係我網絡問題定咩啦，仲要 load 好慢啦。然之後揀唔啱，然後你又要再揀個第二個。我覺得呢個係可能我自己唔慣啦，或者有啲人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function，我都唔知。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好似有啲多餘，即係你用翻普通 slider 咁樣，其實就反而仲容易去校到你想要嘅效果。而家我要咁樣每次睇呢，其實係我覺得有啲眼花繚亂嘅。當然啦，佢都有 slider 嘅，可以喺度校 exposure 嘅。咁但係我每次校啲嘢呢，其實都好慢。即係中間呢個位呢，其實全部都係一啲可能對於唔識調色嘅朋友嚟講係一個好方便嘅 function，因為你可以好快就即係佢直接 show 晒俾你睇，然後你揀一個你中意嘅就得咯。咁就唔使喺度逐個 slider 咁樣去調校。可能我自己就覺得麻麻地咯。
咁喺度執完之後呢，就可以直接撳 export 噶啦。咁亦都有唔同嘅 size 可以俾大家 download 翻啦。咁 web 版就係咁樣啦。web 版呢，我就覺得麻麻地，咁但係 app 版呢，我自己就好中意啦。咁我覺得呢個 app 勁嘅地方呢，就係佢片同埋相都可以一次過喺度執嘅。咁而家就嚟示範一下啦。好，咁我就打開我喺北極影翻嚟嘅一條片啦。咁其實都係純粹用 iPhone 拍，咁甚至 lock 都冇用嘅。好，咁首先見到呢，一入到嚟個界面呢，就會見到 preset 啦。咁其實就係你上次 edit 咗嘅嗰個 setting 啦，咁就會擺咗個 preset 呢度。咁亦都可以 save 唔同嘅 preset 啦。咁我哋直接嚟 edit。首先第一件事呢，我哋打開左上角 histogram， 咁就可以睇到有邊啲位係 clip 咗啦。咁就同埋亦都可以睇到 RGB 圖嘅。好，咁其實下面呢，就係我哋嘅一啲唔同嘅 tool 啦。咁其實同plugin 或者 web 版都係一樣嘅啫。我哋首先去 source。咁樣咧就可以揀翻你個 input 啦。咁因為我係直接用 iPhone 拍，咁就 Red709 啦。咁如果你係用 Apple Lock 嘅，咁就可以揀翻 Apple Lock 啦。或者你可以用相機拍，然之後導入落嚟咧，咁你甚至可以喺度揀唔同嘅相機嘅 lock 都可以嘅。所以我覺得勁嘅位就係幾乎你就可以喺 iPhone 度完成晒所有調色啦。然之後再擺落唔同嘅 editing software，咁一條片咧你就可以用一部手機搞掂晒啦。好，咁跟住揀好咗 source 之後咧，我哋就嚟到 film。咁一樣啦，我哋可以揀翻唔同嘅 film profile 啦。今次我就想試下呢個 Fuji Eterna Vivid 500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到 developer， 咁就揀翻個 color boost 啦，咁就擺翻多啲顏色落去。然後去到 expand 咧，我哋又可以將個 white point 拉低少少，然後將個 black point 拉翻高啲。好 print 一樣啦，我哋可以揀翻我哋最愛嘅2383啦。咁基本上都其他嘢都唔係好需要校嘅。好，咁如果你有少少顏色上面嘅嘢想再執下呢，亦都可以 tune 下嘅。可能我想成個畫面侵多少少綠色落去啦，撳低少少個紅色同埋藍色。咁綠色有啲多得滯，係啦，咁就差唔多啦。我哋長撳個畫面呢，就可以睇到 before and after 啦。咁其實我覺得個顏色而家已經好靚啦，好 cinematic 啦。咁我哋呢，又可以再整啲色水嘢啦。當然你哋都可以放大個畫面嚟睇啦。Grain 呢啲嘢真係落少少就已經好夠啦。或者可以直接撳一下呢，咁就可以睇到淨係嗰一個 tab 嘅 before and after。然後就到我最愛嘅係 Halation 啦。好明顯而家係一啲都唔夠嘅，咁我就俾個8mm佢，再 amplify 勁啲。如果你校咗 No Ramp Jack 咧，咁啊將個效果咧就再加倍啦。然後 Bloom 都係啦，較高少少個 Bloom， 咁就成個畫面再 soft 啲，再夢幻啲啦。我覺得就真係好襯呢個北極冰天雪地嘅一個效果。咁呢啲 film damage 啊，咁通常我就唔會要噶啦。Overscan 就睇情況啦，即係你想好似一個 montage 咁樣，我覺得都可以擺落去嘅。咁呢啲情況咧，我就通常唔要啦。咁基本上咧喺手機嘅成個調色過程咧，片同埋相都係咁樣做噶啦。咁我就覺得呢個手機 app 咧，其實都好好用啦，即係覺得成個流程都好好啦，好順暢同埋都好易用。咁亦都可以好輕易咧就調到一個好理想嘅顏色同埋效果出嚟。翻返嚟啦，咁我哋頭先就已經試晒所有 plug-in 啦，同埋 web 版同埋 app 版嘅用途啦、用法啦。我覺得呢個 Dehancer 咧，的確係非常之容易用啦，同埋出嚟嘅效果係好好嘅。咁你話佢係咪最好嘅 plug-in 呢？最好嘅調色 plug-in 呢？咁未必，因為我睇過好多 critics 同埋 review 都話，可能有另外一啲，例如Filmbox，咁呢啲可能會再好啲。咁但係我自己就未用過啦，所以我比較唔到。咁但係我覺得佢其實已經好夠用啦，同埋佢仲要有埋個好好用嘅 app， 仲要佢一個 plug-in 可以俾晒咁多唔同嘅 software， 個個都啱用，成個使用嘅流程都好順暢啦，都好 smooth 啦。如果你係想玩下唔同嘅調色功能啊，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好，咁最後啦，如果你真係想買呢個 Dehancer 嚟用嘅話呢，咁就記得用我個 promo code EMPotato， 咁樣就可以有10% off。咁今條片就到呢度啦，拜拜。